又見面啦！我個唇彩色係咪好靚啊？係 Addiction 嘅003，我勁中意呢隻色啊！但係我今日想分享嘅係 Prada 唇彩唇膏 R221 唇彩，之前咧都有出現過㗎。佢係玻璃唇，有紅茶琉璃，可以推到好薄，唔會黏嘴，有啲輕微辣辣嘅豐唇感嘅。如果同我一樣個嘴底色唔靚咧，就要搽多隻色先打底啦。但係用咗佢真係特別靚啊！而家好多時都會疊加呢一支，然後重點係送咗2支 mini 唇膏仔俾我啊！一支係 B000，另一支係 B02。呢支咧就係 Prada 好signature嘅薄荷綠色潤唇膏，無色無味。至於滋潤度咧就一般般啦，但係好在咧佢係有滋潤感啦，唔黏立唔拉絲，唔影響之後搽咩上去。總括嚟講就中規中矩啦。到 B02 油霧杏棕色，哇！呢支色靚到咧，佢做贈品真係太慷慨啦，好鬼靚啊！遮到我原本暗沉嘅核突唇色啦，好溫柔有知性美嗰種感覺，好似係2支 mini 咧得半個手掌咁細，真係好容易用得晒，放入手袋又唔會壓位。今日分享到呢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